當成個 press conference 完咧，其實 Zelensky 係笑嘅，佢以為冇嘢嘅，因為佢真係冇點樣。當人哋話佢哋冇多謝，佢又唔會話你點可以屈我？我多謝好多謝好多次，佢係笑，但係佢未知俾人哋做㗎，我覺得嗰下。但係咧，阿 J. Vance 仔咧咁樣拍一拍 Trump 嘅膊頭㗎。哦，係啊，所以嗰下先覺得好吊詭咗成件事。我睇唔到喎呢個。唔係好似打小人啫，但係冇用㗎嘛，完全係真嘅作用，即係一啲常嘅識喺度。冇效果啊！你哋唔好怪我啊！你哋照俾利是。我第一個諗起就係佢，因為每一次佢都會出。Negotiation 核心係啲乜嘢 Negotiation 嗱好多書下，嗱有咁講嘅 Negotiation 嘅核心佢係一句講晒嘅啫，就係 How do I get what I want out of this？ 係啦，但係好多書通常我覺得好多書下都係俾 mediator 睇嘅，即係 how to balance out。即係當我得唔到我想要嘅嘢，我就要揾條友幫我得到我想要嘅嘢。我唔想咁 conspiracy 咁講，但係咧 conspire 下，其中有3本書咧，佢都係一個嗰個作者咧，叫 William Ury 啦，佢都係 co-founder of 呢個 Harvard 嘅 negotiating project。即係如果下一次一個賣茶嘅人寫一本書就係咧，其實你唔需要 negotiate，你只需要有杯茶。然之後我賣完一堆茶俾你就話，其實你唔需要茶，你需要 lemonade， 我今次買 lemonade。唔係啊，係話我知你好中意飲茶，我啲茶係生命力好重要，裡面好重要一部分。我哋仲有另外一款去腎結石嘅飲品。係啊，其實都係茶，跟住每一次都係茶，即係總之，即係2048年因為隕石追緊嚟啦，我哋大家好似 Titanic 咁樣去飲杯茶，即係咪咁樣？即係嗱，或者其實都。佢一定有啲用嘅呢啲書，佢有啲用，佢用處係譬如我相信係咁嘅，佢寫得出嚟，佢應該係用啲擺喺啲好 mild 嘅 situation， 令到你可以 practice 咗先嘅，即係我好樂觀地咁睇，同埋佢可以擺喺你自己身上。咁但係個問題係你唔會喺 mild 嘅情況需要急切地要一個求生指南啊嘛，你只係啲解決唔到嘅時候，你先需要呢啲書嘅啫嘛。嗱，有一種情況係真係幾急切嘅，響。就算好 mild 嘅，點解嗰個我咁睇？點解嗰個作者會寫一本書係關於 yes， 兩本書關於 no？ 而其中一本 no 就係講話the power of a positive no 嘛，就係講緊因為好多人唔知點樣好 effective 咁 say no 嘛。或者可唔可以咁講啦？我想像，因為我真係唔係個作者，我亦都想像唔到佢嘅心路歷程。但係咪有一種其實一開始你睇個問題嘅表象係我哋一齊去到一個 yes。但係其實可能個核心係在於點解你咁難？係因為你自己本身對 no 係好驚。係啦，同埋佢因為驚做醜人咯。係啦，同埋裡面最 core 嗰樣嘢就係，因為佢一劈頭就係講話我好 struggle 去同個 neighbor 講，跟住發覺我要同人哋 confront 啦，我就大爆炸式 confront。即係所以佢就即係我有時就係會覺得呢啲書佢係俾你墊定底嘅。但係其實我覺得佢又帶咗 insight 嘅本身，即係好多呢啲好似用二元法咁去諗啊。你本身你想嚟呢度協商，協商睇落係一個好大家拉埋一齊嘅一件事啊嘛。你要懂得協商，先要懂得 confront。對於 confront 有一個理解，同埋好驚，即係好似啲咩？我其實咧想要達到和平，首先唔好怕衝突。想要達到一個譬如話想要得到一種成功，可能好多人係網上面嘅成功或者咩成功，好多人呢啲成功我會講，首先唔好怕失敗，即係呢啲二元法咁樣嘛。其實你永遠呢啲你想得到嘅背後個相反嘅嘢，你唔好驚佢先啊嘛。即係 say no 嗰陣，你唔好驚呢樣嘢。佢先幫到你去 say yes。佢會呢個真嘅，因為 say no 裡面有一個 example， 佢就係話佢發現我 say no， 原來我係驚緊我 say no 嘅時候，我想像中人哋唔好嘅反應。係講緊呢樣嘢嘅，即係譬如話我唔想再響我爸爸間公司開班啊，即係加班啊，我想將個重心擺喺 family 度啦。嗰嘢一本書嚟㗎。係啦，唔係同一本啫嘛。就係 The Power of a Positive No 啫嘛。咁你可以點樣咧？佢就話首先你第一樣嘢就係你要知道點 deliver
一個 positive no 先。咩叫 positive no？就係你要有個 self respect，而唔係話唔好做一個 direct no，而嗰個 no 係要不帶 negative 嘅 energy。我睇完之後，我理解出到嘅意思係咁，所以你唔需要 attack，反為你係需要好 respect 佢，亦都好 self respect 咁樣講。我有呢個需要，我想有更多家庭嘅時間，我想陪多啲我個仔，因為我個仔童年得一次嘅啫。哦，係啊，即係呢啲咯。咁所以去到後面咁，反為佢真係講一句喎，佢話：我阿爸冇我想象中咁恐怖嘅反應喎。雖然我 feel 到佢有少少嬲，但係至少佢會講話 OK， 我明。咁我哋依家嚟拆下，我哋可以點樣解決，令到你可以做到呢樣嘢。但係我覺得其實因為你講到呢一點咧，如果係個書帶出呢點咧，其實係好重要嘅，因為我係好多次個人嘅經歷都係嗰種，其實我嘅自己內心嘅驚係因為我內心我腦袋 overthink 咗某一個 situation， 即係反而最後，原來佢冇咁蠻不講理嘅。即係對方，佢冇我想象中咁係我自己嘅內心添加咗好多恐懼，而從而 block 咗我自己，令到我自己嘅選擇好少。但係反而好多時，即係不論係好多嘅由校園去到做嘢，都係我想象咗一個權威性嘅人，佢因為我對權威嘅理解同埋恐懼，而從而令到佢無限地大。但係我忘記咗一樣嘢，就係佢都係人。而佢亦都有佢嘅需求，而佢亦都可能真係比我想象中佢更加講理嘅，至少大部分情況啦。反而我最大嘅障礙係我自己。跟住所以點解好似呢書其實佢個核心，你由第一步開始，你先唔係又好似二元法咁樣，你覺得你想得到嘅嘢係佢擋住咗你，其實係你自己都擋住咗一部分。透過你嘅對 no 嘅害怕，透過你對衝突嘅害怕，透過你對呢啲權威性嘅人嘅害怕，透過你對好多呢啲即係好似架構入邊嘅一啲恐懼，而你自己衍生咗好多無限嘅一個幻想，所以你要先打破咗呢啲幻想，跟住再同佢傾。因為有啲人最常見嘅就譬如話Beyond Reason 裏面有一個 case 我可能講錯嘅，不過 Beyond Reason 裏面有一個 case 咧，其實幾值得講嘅。因為咧，你有好多人都會將自己工作嘅成與否啦，即係佢成敗啦，或者佢 performance 啦，同自己嘅能力掛鈎。佢有個 case 咧，就係同嗰個老細講，就係話：喂，嗰間公司咁啱有個 reorganization 啦，對於所有人。咁佢就調咗，即係佢第二度。咁佢就發現佢真係 perform 得好差。OK。佢響新嗰個職位。咁佢就話懷疑自己能力。係啦，開始懷疑啦。咁因為個老細想同佢傾嘅。咁佢就同佢講，個老細就同嗰個職員講就係話：我想問即係點啊？你最近咁樣。佢反而關鍵位就係話，你身為老細問呢條問題，要問得好小心。唔係一嘢就問點解你個 performance 咁差，因為如果問你 performance 咁差咧，嗰個女即係嗰個唔係女啦，即係嗰個員工咧，可能佢會覺得自己你係咪已經唔再重視我啦？但係呢啲又係一啲其實好多嘅一啲就好似 CBT 咁啫嘛。佢入邊有一啲元素就係將嗰個事件同埋我自己嘅 assumption 或者我自己嘅情感或者我自己嘅信念去割開佢啊嘛。即係其實你啱啱講個故事。當然好複雜嘅，我哋先一步一步去還原先。就係你講個故事就係個老細嚟關心佢，跟住當個老細問到，其實佢問咩話語佢都係關心佢㗎，因為已經確立咗啦嘛個事實。跟住係個員工自己腦入邊諗，佢係咪覺得我廢，或者佢對我係咪有負面嘅印象啊？所以係個員工自己諗㗎嘛。所以其實就係點樣拆開咗呢個？點樣拆開？但係又咁講，因為有啲位係雙方。如果我發現到佢有呢個傾向，我梗係唔好踩落去啦。我梗係至少我 nudge 佢唔可以向呢個位。你講個老細係啦。咁但係如果我就算我咁樣做咗都好，我又呢個位又要分得清，就係嗰個員工佢
依然都係咁諗，哇！我冇得幫嘅喎，我只可以就係話我冇咁諗過，不過我想睇下有乜嘢大家可以 work 得更好。係啊，但係我哋有囊括其他例子喎。最極端係咩咧？個老細明知道你會係 overthink 嘅人，而佢想特登用呢一個弱點。有啦，係啦，咁但係係啦，即係好多譬如話好似我同你講好似 Steve Jobs 咁樣係咪先？佢 Andy Miller， 即係總之 Andy Miller 就係一個本身咧，佢開咗一間公司咧，就係做嗰啲手機嘅好耐，即係講零幾年嘅事啦。以前嘅手機啦、iPhone 啊或者唔同嘅電話咧，一出智能電話之後好多嘅廣告嘅，咁佢就係負責去 run 呢啲廣告嘅一間細公司啦。咁嗰陣時咧就係咧 Apple 咧想收購佢哋啦。咁咧都收到幾多？即係1幾美金嘅。跟住咧，總之成條 Apple 嘅 team 同佢哋細公司嘅 team 咧都 deal 好晒㗎啦。佢就話你一定要 pass 個 Steve test， 你一定要經過 Steve Jobs。咁 Steve Jobs 咧唔係嚟一開始唔係同你去拗啲細節㗎，佢係嚟睇下你嘅人係點樣，所以佢就透過快速地，因為 Steve Jobs 已經有一個好長嘅歷史 of 了解人啦，你咪 overthink 個 type 咧，因為佢就想去衡量你。其實有啲人即係有啲位佢真係 manipulative 㗎，咁佢真係譬如話係其實即係傾下傾公司，傾到你嘅生涯，傾到你屋企啦，你屋企點㗎？係啦，唔係就會有人咁樣咯，即刻 defense mode 咯。咁佢就咁嗱 defense mode 本身我哋啱啱傾到就係你內心有個 defense mode 啊嘛。係啊。咁而呢個係你自己創造㗎嘛。係。但係有啲老細佢就會即刻知道啦。原來呢個就係你嘅 defense 啊！我有邊啲位我想用出嚟。其實咧，即係你有冇諗過你屋企人啊？或者你有冇即係你屋企人會點睇咧？即係佢就會知你嗰個位咯，佢就想 hit 你。或者本身啲人性嘅弱點就係傾下偈，咁你點睇呢件事啊？即係可能我純粹問你一個判，你求其你求其講啲嘢啦，即係你點睇呢件事啊？咁樣。我覺得佢要賠翻啲錢俾嗰個人咯，跟住就。係即係嗱，跟住呢啲就係又係咩咧？又係講咩？其實嗱，你內心就會開始又係嗰種跟住你嗰個意識咧，就好多添加好多嘢啦。而你講到之前個例子係個老細應該點做啊嘛？而家個情況就係個老細知道佢應該要點做，但係佢可以利用佢就可以利用你嘅 overthink，跟住嚟去嗰下可能嚇怕你，或者純粹知道你嘅人係去到咩程度。即係所以，但係其實你點樣啫？你都係翻返去同一句啫嘛。你 work on 你自己嘅就係嗰刻，如果你真係用一種刪減法，而呢個 Steve Jobs 跟佢自己好多年嚟，不論係佛教對佢嘅影響，跟再加埋佢對所有事情嘅睇法就係佢要 minimal 啊嘛，佢去除咗刪減啊嘛。你翻返去人嘅意識都係㗎，即係嗰一刻就係安靜就係安靜。而你當你一步一步地刪減咗佢對你點嘅睇法對女性嘅話，你如果去到一個 pure state 啊，我哋講理想嘅話就係佢嗰下純粹真係難，佢純粹真係一個靜咯。咁靜你唔代表你要怕或者點啊？你明唔明我意思啊？係啊。即係嗰刻都冇嘢嘛。咁樣咯，即係如果你係去到一個，當你去除你自己嘅 overthink，人哋就會冇咁容易去攞嗰個位嚟控制你啊。即係因為我哋已經假設咗 both 老細係好 intention 同唔好 intention 啊嘛，都係你好唔好都好，佢方面係同你自己內心嘅嗰種處理係分開噶嘛。係啊，係咯，係啊，因為嗱，我睇緊嘅時候，我會覺得好理想化喎。佢覺得大家都要 get into a common ground 喎，講到大家都需要有呢個責任喎，咁樣跟住咁，但係呢啲書就係最關鍵性問題，萬一佢唔係咧？係啦，我成日都會話唔係啊！你齋睇 Trump 嗰條片已經賴晒嘢啦。係啊。咁樣雖然 Trump 嗰條片個因素多好多，亦都複雜好多，因為佢係喺個 press conference 嗰度，佢真係唔可以用更多嘅其他 tactic。係啊。好老實講。但係至少我哋認清佢第一個 layer 已經係嗱，人哋恰你啦。其實佢已經 Zelensky 已經做咗一步，就我先退後，跟住我唔好 assume 太多，我 assert 啫。跟住就呢個位係啱錯。因為呢個回歸翻個事實啊嘛。係啊，因為你頭先講好多就係話我點樣可以將個問題本身同個人本身拆開，甚或乎我知道，原來我呢度有個 make job assumption，所以我將呢兩個人黐埋，呢一個人同嗰個問題黐埋咗。係啊。即係話，喂，呢一個人
佢就係咁衰格㗎啦。其實佢唔係㗎，係只不過佢嗰一刻佢係興，佢有情緒，然之後佢唔中意人哋咁樣倒杯水落去人嗰個壺度，佢就咁樣啦。你就會覺得佢奄尖聲悶。嗱呢個咪就係咩咯？因為佢，但甚至係嗰刻你想象下 Trump 係用咗呢種武器作為一種工具嘅。係啊，即係嚟去 negotiate 嘅，跟住咁嗱 Zelensky 最容易嘅就係佢被冒犯啊嘛，即係呢個就係最低級啦，最低級嘅嗰種錯啦。即係人哋唔係認真，你認真咗。係啦，人哋挑到你啦，佢其實冇咁做嘅。咁但係其實反而我覺得好似係你講嗰種互相嘅 respect，或者大家同一個媒介，或者大家去點樣揾到 common ground。其實呢個唔係形容緊 Trump 嘅情況，你應該咁講。你係講其實佢哋本身嘅競爭已經係我睇到人哋唔同嘅分析嘅，佢哋本身嘅較力已經係喺第二度發生緊嘅，就係咩咧？就係我 Zelensky 可以點樣去 frame 你美國對我嘅軍事援助，同埋美國點樣去支唔支持俄羅斯同埋成。所以其實本身咧佢哋嘅競爭咧，從來都唔喺嗰個 press conference。即係本身嘅競爭就係咧，阿 Zelensky 即係阿 Trump 咧就係因為講 World War III，你係獨裁，你係成，跟住咧你冇見到 Zelensky 任何時候出嚟講我唔係獨裁㗎。佢啲日程嘅事，但係佢係以一個咩姿態就係咧，我唔跌入你嘅係同唔係，因為好常見嘅就係對方會 frame 一啲你係定唔係，你係定唔係都死㗎啦。佢從來唔答佢，就係話我係一個戰爭入邊 survive 嘅嗰一方。我哋好努力地奮戰，所以我唔需要答你我係咪獨裁，我就係帶領住佢哋去生存。所以嗰陣時佢就話：你冇我哋嘅 Trump 話，你冇我哋嘅 A，你2日內死咗啦。跟住佢不斷只係堅持就話，好多人都講過咁2個禮拜、3個禮拜，我哋冇死，我哋冇死嗱。佢用呢種嘅，跟住佢就會形容咩咧？因為呢件事，阿 Zelensky 反而咧諗緊嘅後路，其實你要咁諗嘅。Zelensky 真係冇棋可行嘅，因為佢真係太細個國家，佢嘅後路就係咩？佢透過呢個 press conference，佢只有係 show 到俾大家睇 Trump 唔講理，逼歐盟去 step in。佢只有咁樣嗰條路嘅啫。所以佢所以就變咗咧嗰啲書咧，我哋好似覺得根本就唔妥喺 Trump。但係咪我哋理解咗係從來 Trump 同 Zelensky 個競爭場根本就唔係嗰個 press conference， 而係喺出面外面，而係喺歐盟，而係喺美國嘅國內嘅輿論，咁你就變咗至少咧，佢牽動到嘅就係民主黨一定係反佢啦。咁跟住歐盟嘅國家亦都一定揾唔到理由唔去 step in 啦，因為本身佢就係攞住一樣嘢就係嗱 ，Trump 就係話咩Trump 嘅 narrative 咧就係話我哋俾咗咁多錢你，我哋冇義務㗎，你都要俾翻 minimum 俾我。而佢嘅就係類似你講嘅嗰種 shape 嘅 narrative 啊嘛。佢係揾 common ground 㗎。佢話俾你，但係要 security guarantees， 係啦。跟住你就反而變咗就拋翻個波俾 Trump 啦。咁 Trump 唔俾咧，佢就變咗佢係嗰個 colonial 嘅嗰個 bully 啦。跟住變咗反而 Trump 就用緊佢未來嘅政治資本同埋嗰個信用嘅資本咯。因為你冇得，因為好常見嘅就係國務院咧，即係國務卿啦 ，State Department 啦，佢哋係比較忌諱嗰個情況咧。即係我哋唔好二元對立地睇美國以前不嬲都係推翻唔同嘅政權有成嘅，唔係咁簡單嘅。美國推翻咗個政權，佢要幫第二個咧，佢係已經承受咗 reputation risk 㗎啦。即係咩意思咧？其實咧，國務院又會睇到喂，你今次如果你俾全世界見到你擺到明恰佢，我哋以後點同人哋協商？呢個又有一個問題嘅。咁 Zelensky 至少就話你要喺嗰度俾錢啦，因為佢本身佢冇好屋企行㗎。OK。係啊。所以佢其實用咗好多呢啲 toolbox 入邊嘅嘢。係啊，佢係知道佢係知道我溝呢隻色，再溝埋另外一隻色，就係會出呢個效果㗎啦。咁因為咧，我聽緊嘅時候咧，我好強嘅其中一個感受咧，除咗我覺得好辛苦啦，因為我覺得做乜嘢嘢啦，即係老實講嘅，layman 地去睇呢件事咧，你就會發現。喂，點解一定要咁啊？你即係會有個 assumption 就係，喂，你國家領導人唔應該咁樣嘅喎，應該有啲。但係我哋會以前喺佢第一任期時係有個錯誤嘅，我真係覺得錯誤嘅 assumption 就係佢真係發癲嘅。我至少有個 assumption 係佢諗咗嘅。係呢度開始去講啊嘛。係咯，咁佢諗咗目的。因為如果你再睇翻以前啦，即係如果你睇翻
如果你喺 YouTube 度打，譬如話Trump negotiation tactic 或者 Trump negotiations，全部都得兩面嘅啫，唔係好多片講嘅。第一面咧就係講佢黐線嘅，佢就係一個唔 respect 人嘅人，佢就係一個中意反台嘅人，咁樣嘅通常都會咁講。跟住就會勾埋去其他位度，就係話我覺得將來社會唔會揾得嗱，嗰個係第一次佢上台嘅時候嘅，好6年前㗎啦。另外一條片就已經係講緊佢而家係講緊 The Trump Deal 嗰本書，The Art of the Deal 係啊，The Art of the Deal。但係咁樣，其實你講嘅第一個 approach，第一個睇法咧，佢邏輯上係唔通㗎。即係咩意思咧？佢可以唔尊重人，佢可以好中意反台，但係唔係因為呢兩個因素而令到社會動盪㗎嘛？而係可能佢真係要做一啲嘢嚟，佢要改變一個好大嘅常態，而嗰個常態被改變，包括係佢想要透過關稅嚟去重新定義一啲國與國之間嘅關係，喺呢個位導致社會動盪啊嘛。因為點解咁講咧？其實咧喺 Twitter 喺 X 上邊咧係有一個連續嘅關於 Trump 2024年嘅選舉嘅一個紀錄片嘅，就叫 The Art of the Surge。咁咧就係影晒成個 Trump 嘅競選嘅背後嘅鏡頭嘅。而咧好多人哋唔知會點發生嘅，當然佢會剪過。但係我睇到嘅嘢咩咧？就係咧 Trump 喺好多位，當佢坐喺個私人飛機嗰度同幕僚傾偈咧，佢係沉穩㗎講嘢。佢完全講嘢嘅 tone 係 monotone 㗎，佢同鏡頭前係唔同嘅完全，即係人哋佢 monotone 地講啲好計算嘅嘢㗎，即係譬如人哋設計咗一個好正嘅因為 AI 生成嘅一條片喺度讚佢，跟住即係 put this on my Truth Social 咁樣 ，yeah you got a lot of volume 咁點，因為佢自己本身好多粉絲啊嘛，跟住佢又可能提拔咗邊個細嘅 KOL，跟住人哋有好多流量，但係佢係好冷靜嘅成個過程講嘢。With an unshakable dream to be the scientist. How many people are watching? Can we tell how many, Dan? How many people are watching? She's talking about how great San Francisco was before she destroyed it. A lot of talk about childhood. We've got to get to the border, inflation, and crime. He's not proposing a single policy. 我係淨觀察到呢點，因為我覺得你至少你唔可以當佢冇諗過。因為你首先你當對方冇諗過，對你亦都冇好處。你要先覺得佢有計過，你先有嘢可以計嚟去接招。係。因為呢個你就係講緊第二條片嗰個 approach 咯。佢就係話唔係啊，佢其實以前啲 deal make 得幾好㗎咁樣，咁所以咪寫咗呢本書咯咁。即就係咁樣出嚟嘅。所以我睇 Trump 嗰條片我好 confused 嘅，因為我就會話哇，佢完全做到晒佢想要嗰個效果，跟住第一眼你一定係會覺得 bully 嚟㗎，真㗎，好唔舒服㗎對於我嚟講。但係去到慢慢我就話哇，我開始就 confuse 發生緊咩事咁樣咯。因為老實講，日常生活我哋真係咪會咁常遇到阿 Trump 呢一種人啫？即係喺嗰個 level 好多㗎，喺嗰個 level 好多，即係譬如有啲咩即係有啲咩香港嘅頂級有錢佬個古仔就係咩收樓嗰陣時咧，就係咧，即係佢係做房地產嘅，跟住收樓嗰陣時咧就係因為咧啲師傅成日做嘅嘢咧都做烏哩馬叉㗎嘛，跟住就攞個錘過嚟揼爛晒啲嘢，即係先聲奪人，但係咧時候咧又會俾 double 俾佢 double pay 俾佢再做翻嘅。係啊，即係呢個香港嘅頂級嘅4大富豪之一咁樣啦，係啊，跟住有呢啲古仔嘅，即係嗰個 level 成日都有點樣拋窒你，跟住而最常有其實 Zelensky 喺某一種程度啊，佢都幾濃咗個空中樓過出嚟，即係佢真係本身佢個國家又唔係 NATO，又唔係歐盟，跟住但係佢又去透過呢個 narrative，佢 shape 得夠好地，人哋佢令到呢件事係大家去俾 missile 同埋 weapons 係有個贊助嗰啲嘢啦。而嗰陣時你講翻嗰條片咧，我知道最直觀嘅感覺咧，如果好直接咁講就係咧，因為咧幾個禮拜前咧月頭咧因為1月尾定2月頭嘅事啦 ，Fox News 就喺度 interview 阿 Trump， 跟住就話你覺唔覺得阿 JD Vance 係你嘅繼任人？跟住咧佢就話我唔知啊，佢好勁㗎，佢好聰明㗎，但係共和黨入邊有好多好聰明嘅人㗎，
跟住佢又係嗰啲咧，佢就算對自己嘅團隊都係咁樣嘅，佢就係想睇你哋大家去互相內鬥嚟爭寵㗎。哦，係啊，即係我副總統好聰明，佢冇計人，唔一定嘅，未必㗎。睇你點樣爭。跟住咧，我最直觀就係嗰下咧，就係咧，阿 JD Vance 咧，佢就即係要出動啦。佢係佢係想爭個話語權啦，即係就做嗰個最大聲、最忠誠嘅嗰個副手。因為你比起 Pence 咧，Pence 係唔講嘢㗎，即係當時國會係民主黨，跟住要傾 funding 嗰陣時咧，當時有個 press conference，跟住咧有 Trump 同埋國會嘅民主黨領袖同 Pence 咁坐喺度㗎。但係 JD Vance 係嗰種咧，佢都幾，我覺得都幾喺呢啲事入邊要搶個話語權或者要 show 俾 Trump 睇我有用。佢都幾咩㗎喺呢個方面。跟住事後咧係又好圓㗎，即係咩咧？當成個 press conference 完咧，其實 Zelensky 係笑㗎，佢以為冇嘢嘅，因為佢真係冇點樣。當人哋話佢哋冇多謝，佢又唔會話你點可以屈我？我有多謝好多次，佢係笑嘅，但係佢未知俾人哋做㗎，我覺得嗰一下。但係咧，阿 JD Vance 就係咧咁樣拍一拍 Trump 嘅膊頭㗎。哦，係啊，所以嗰下先覺得好吊詭因為成件事。我睇唔到啊呢個。係啊，但係其實就變咗咧，我覺得冇。反而咧係背後咧，我哋只係咁估啊，即係呢啲咩嘢都唔知嘅，就係本身咧第三方俄羅斯咧有一個訴求，而呢個從來都冇 discuss 過，亦都唔知點提出嘅喺美國同埋烏克蘭嘅 deal。其實咧而家有少少吹緊嘅風就係咧，俄羅斯不嬲都想整走 Zelensky，跟住美國又唔，你美國無端端，美國已經同你講啦，你俾我啲 minerals， 我唔俾你 security guarantees。你諗下，我仲要加多句，我整走你，佢一定唔肯制啦。咁但係依家佢就係強行地好似做一種風氣，因為咧，你睇好多唔同嘅面，好多唔同嘅啲共和黨嗰啲參議員咧都話咩啦？我哋要換一個人同我哋去協商。跟住 Trump 直情咧 TSMC 台積電咧話過嚟美國投資1000億美金咧嗰個 press conference 咧，阿 Trump 又喺度答問題，跟住又話咩你會唔會重新再重啟嗰個對談啊？佢話唔知咩嘢都可以發生嘅。但係我哋即係未去到嗰句嘅，我一路喺度等緊佢會唔會講呢句，要睇下佢哋有冇誠意，因為佢哋冇好 appreciative 嘅，即係但係佢有 flow 過一句嘢嘅，係好曖昧嘅就係，即係佢哋無論佢係派邊個啦，以後無論以後同烏克蘭有邊個人傾啦，即係佢哋都至少要 appreciative，係啦，即係有少少其實嗰個戰場好似喺呢個位，但係佢又做得，佢又真係。拱唔到嘅 Zelensky，因為 Zelensky 如果嗰下爆發，咁佢冇歐盟嘅聲援，佢冇佢國內嘅聲援咧，佢一定走嘅。依家有少少強行想逼佢走，我覺得係有少少呢個感覺嘅，係啊。所以但係又而家就變咗係盲力咯，就係美國盲力地我哋好大，我哋唔撐你咁咯。係啊，而佢就用緊佢未來嘅 reputation capital 咯，佢就用緊未來嘅。嗰種聲譽嘅，你會唔會話係佢賭緊其他國家其實係唔係好想咁樣踩入去咧？佢一定賭緊，係咪啊？係啊，佢一定賭緊係歐盟唔想踩入去㗎，佢一定賭緊，從來都係賭緊呢樣嘢㗎。因為通脹啊，各方面嗰啲因素都有關係㗎嘛。唔係最主要，佢哋歐盟嗰啲國家咧，佢哋嗰啲國民。而家嘅政治氣候係唔支持你去送錢俾一個同我哋國民唔相干嘅人。但係你又啱啱好呢個聚會係做到你真係個個嘅主要嘅講法就係 Trump 係 bully 啊嘛。跟住所以佢就即係，但係 Zelensky 又唔跌入去。咁跟住咧 ，Zelensky 就繼續話：咁俄羅斯如果要繼續入侵啊，咁我哋點？我哋呢個國家倒咗啊，咁點？咁所以歐盟而家又睇佢係踩入嚟嘅，但係佢亦都其實佢哋俾唔到咁多錢，所以而家就用緊盲力咯，有少少感覺。即係總之美國就係盲力地，我哋就係有錢但係唔撐你。係啊，咁呢個位就已經唔係 negotiation 嚟㗎啦嘛。呢個就夾硬嚟啦。係啊，減粗。係啊，減粗嚟咁樣咯。係啊。係嘅。
因為佢真係嗱咁樣嘅，即係 negotiation 你最後尾如果真係啲嘢唔成立，我會覺得下，即係要做翻啲 self check 嘅，即係睇下你自己想點嘅。因為老實講啦，嗱呢個就真係另一本書會講話你difficult conversation，佢就會講話我究竟係咪用緊 blame mode 去同你溝通緊？我究竟係唔係即係客觀地睇我自己需要啲乜？跟住我如果真係覺得嗱呢個位我反回係咁講，本書就冇咁講嘅。我反回就會覺得喂，如果去到一啲位真係侵犯到我嗰個想要做嘅嘢同埋訴求啦，同埋我個 rights 啊，我依家呢個情況，我 assess 下我容唔容許我 leave the table。我 leave the table， 我究竟係咪一定要平和地 leave the table？我可唔可以選擇爆炸先？爆炸嗰一刻，我係咪要滿足自己而爆炸？定還是做俾人哋睇咧？其實可以兩個都係嘅喎。咁出門咪好似做緊個爆炸。咁所以當你講到嗰個位嘅時候，佢已經唔再係 negotiation 嘅時候，其實可能會唔會就係佢 day one 佢已經知道，其實已經係啦。day one 佢已經知道自己想點。然之後佢就，只不過佢諗緊點做到啫嘛。跟住就希望我覺得就整場咁嘅大龍鳳出嚟啦。結果就依家就發酵成咁樣嘅。咁即係好似平日咁樣，即係嗰啲老細一譬如話你想要更加多嘅資源，可能一開始已經鋪定俾你㗎啦嘛。即係其實老細又點樣去摸清楚你又點摸清楚你嘅老細，互相去摸清。即係你入嚟嗰一刻係咪先？即係已經嗰種，阿老細，我想同你傾 budget 嘅事啊。即係你有好多種㗎嘛。一係就嗰種係要一係嗰種就同你 play nice 嘅，可能一啲中層啦。喂，即係我哋不如食飯去傾啦，或者點。有啲嘢就可能 play tough 嘅嗰種。我嚟緊有個會啊，你有啲咩快速地講啦。即係有啲重要嘅人啊，跟住可能咧講起有 budget 咧，跟住佢又可以帶你去遊花園噶嘛。係咯，你都知啦，香港經濟又下滑啦，依家點咧，又大家都唔掂啊，即係專登講一啲嘢嚟，令到你唔好 ask 咁多。但係呢啲最終都係去翻個基本步啦，咁傾嘅啫嘛。其實你入邊你覺得個 fact 就係我做呢個工作，我覺得就相對應地基於我嘅研究，即係研究市場就係佢就係值咁多錢。咁你同我講過多嘅話術，佢改唔改變本身呢件事嘅事實先？就係如果我接到好多嘅單，或者我做到 perform 得好啦，你哪怕出邊係點，你出邊嘅經濟唔好，你就更加應該 focus 啲資源喺最有效嘅地方，就係我咯，係咪先？即係你嘅心態應該係咁噶嘛。跟住哪怕佢點講話，點鋪路點成，你有嗰種 power of positive no， 你企得。你係知道你嘅事實嘅，你知道你嘅 facts。就係我係你，大家一齊脫離呢個困局嘅最好嘅答案咁樣，係咪先？係咯。咁所以你會唔會覺得係咁樣睇？即係呢一堆書其實係 more for self check 嘅，然之後但我反而就係咁覺得啊嘛，因為你 negotiation 你覺得係兩個人嘅事，反而你最應該做嘅就係先 self check。而佢亦都同時提及㗎，你唔係淨 check 你自己啊嘛，你要研究，你要研究埋對方係點樣啦，同埋即係又咁講，每一本書都會講話你要唔要考慮揾第三方咧？即係譬如話佢會講話 go to the balcony 咁樣，跟住就最後尾嗰個古仔就係講話我最後尾 suggest 我要揾一個 mediator。去幫手，因為我發覺，原來我個仔已經有好強烈嘅憤怒啦。咁我點講我都幫唔到我個仔排解，我係應該要有第三者去插入嚟。咁即係呢又好似咁講，因為本身可能個問題已經牢牢地黐住咗我啦嘛。因為呢個咪就係 fresh 嘅，好似一張白紙過嚟。因為呢個咪就係 Getting to Know 嗰本書，佢不停咁樣去講，就係話你必須要 drop 嗰個 negative emotion， 你用乜嘢方法都好。你如果發現呢一個 conversation 裡面其中一方係有好強烈嘅情緒，你睇下你盡唔盡到你嘅責任去 shape 到嗰件事先。不論係由 shared interest 又好，即係話其實我真係可以為你帶嚟更多個單嘅喎。我
如果你升咗我個 title 同埋加個人工，咁我 productivity 會更好。點解？因為我呢個牌頭出去見其他客，會更加好嘅喎。簽到嘅公司可能仲大粒啲喎。所以其實你諗下，你去到嗰個位，咁當然好多嘢職場應對，但係至少你已經做咗嘅嘢就係，我講嘅每一句，你就變咗一開始咧 layman 版本就係咧。你喺度否決緊我多啲錢，我呢個員工多啲錢。依家你要否決嘅版本就係我令個公司多啲錢喎。你點樣反對呢件事？係呢個就係個至少個老闆會 take it back，就係至少做呢樣嘢就係需要你比起其他人，你有能力先。係啦，你有能力去應付嗰個位先。係啊，即係而呢一個 deal，即係 sort of 係 making 一個幾好嘅 promise 嚟嘅。係啊，呢啲即係你會覺得我往績係咁，我有晒數據㗎啦。然之後我依家話俾你聽，我嚟緊有幾多張單。係會因點解會因啲乜嘢 pivot？有可能係因為我升職呢樣嘢，我唔知你點 sell 啦嚇。你咁樣講完咗之後咧，呢個咪係即係 the golden bridge 咯。你 sell 咗一個金拱橋俾佢。你知唔知嗰陣時咧，就係咧孫正義咧一開始做 revision fund 咧，遠人咧佢就係第一個 invest 落去好多嘅獨角獸企業嘅嗰個 fund 咧，佢點樣 pitch 沙特阿拉伯嗰個 Crown Prince 咧？佢就係用 exactly 用你講嗰招咯，黃金橋係咩咧？嗱，即係譬如話咧，你想用正常人嘅思維係咩咧？我要嗰個有錢佬俾1000億俾我，係嚟投資落我基金。咁係咪我問緊佢攞1000億啊？即係呢個就係 layman 版本啦。佢嘅孫正義點講就係咧，阿 Crown Prince 你30幾歲嗰個叫 MBS 啊，好鬼 ambitious 嘅，摸清楚個底細啦，好想改變只有沙特阿拉伯王國嘅，好想令到沙特阿拉伯脫離石油，成為一個未來嘅超級國家嘅。係啦，佢就已經知道呢個人好多諗頭㗎啦，即係好多大計㗎啦。跟住佢坐低佢同你講，阿 Crown Prince，因為你嗱，我希望送你一個禮物，就1萬億。第一句我想送你一個禮物就1萬億，係啦。跟住後尾慢慢先講到，你投我1000億，我就送到你1萬億。所以佢就類似咁講啦，即係我想令到間公司嘅單子會更加好，你揀我做嗰個最啱嘅位。所以佢一開始佢先就係話咩咧？好多佢分析嗰啲咩有錢人心理啊，或者成功人士心理，仲有啲咩咧？你行入嚟係你先 give， 或者你先講你為我做到啲乜嘢？係你先為我做到1萬億。佢嗰陣時真係咁啦，所以佢就好驕傲咁講呢個故仔，即係人哋就喺度訪問翻佢啦，話咩？其實好似係啦，就話咩？你係咪1個鐘內咧稅嗰個Crown Prince 咧，就可以其實600億啊，唔係1000億啊，即係。你係咪一個鐘內稅到佢450億啊？佢話 no， 係600億，1分鐘10億，即係佢好驕傲咁講翻呢個故仔出嚟啦。唔係啊，即係佢好驕傲咁去 share 翻個故仔咯。就係我因為有咁樣嘅計劃，就係話你俾我600億，我可以幫你變1萬億。所以一開始佢就話我送你1萬億，你點睇？咁你一定冇得 say no。所以一開始你就係你嗰幾本書撈埋嘅，先一堆 yes。係啊，去令到你冇得唔 say no，冇得 say no，say yes 啊，冇得 say yes 啊，跟住慢慢再令到啲 no 係去軟化佢。係咯，係呢個好好真，因為老實講佢Beyond Reasons 我頭先講嗰啲 tactic 嗰啲嘢就係話我要 mutual respect 咁。呢啲我反為會係有時下我睇到一個話我就會話。會唔會係自己同自己對話嗰個 tactic 更加好咧？我會咁諗啊！我覺得反而咁諗咪就係咧，你只能夠咁揀，你冇得揀其他，你冇得揀話你每日同阿老細磨心咁樣，我哋演練一次先咁樣，冇噶嘛！即係尤其是咧，你講到咧，譬如話，不論係 Trump 話 The Art of a Deal， 你隨時都要離開個 bargaining table， 係啦，你隨時都做好準備離開。準備係啲咩意思咧？你永遠唔知你嘅對方係咪一個 psychopath 嚟㗎？即係講嗱，呢個真唔係因為真係有咁講，即係譬如話咧，點解有一啲人咧，佢係嗱，你想象下你已經危急關頭啦，但係對方俾你嘅 deal 好差，跟住咧你就變咗咧，有啲人佢真係會離開㗎，而即係。佢好多唔同嘅 scenario， 即係好多，不論係 Trump 當年佢80年代佢借咗好多錢債台高築，投資咗好多賭場酒店，跟住經濟下滑，導致佢要賣盤，導致佢要還銀行錢，跟住人哋又逼佢賣佢嘅
Crown Jewel 佢最引以為傲嘅 Plaza Hotel 佢又唔賣。即係有呢啲情況嘅，亦都有另一啲情況就係咧，我啱啱同你講 Steve Jobs 咧就係咧 Andy Miller 間手機廣告嘅公司，跟住 Steve Jobs 咧壓佢價，即係總之咧，你要我100蚊買呢間公司，我唔買㗎，呢間爛鬼公司嚟，俾60蚊俾你啦。跟住咧，佢嗰陣時咧，佢就係話你唔可以要60蚊，我哋傾好咗嘅喎。跟住 Steve Jobs 就話咧，你試下我完全我停用你所有嘅服務，你完全唔喐啦，睇你值唔值60蚊。好恐怖。係啊，即係咩意思咧？其實咧。佢最後 Andy Miller 就冇辦法應承咗嘅。咩係咧？不論係邊一方咧，會有一個好有趣嘅點就係咧，如果佢嘅 psychopathic tendency 係高啲嘅咧，即係佢比較一種有反社會人格嘅特徵咧，佢係比較會想去賭博嘅，即係佢寧願可能嗰一刻我就快死我都照走。因為佢哋冇嗰個罪疚感㗎。係啊，佢冇罪疚感同埋佢冇嗰種，佢係更加咧冇對長遠嘅consequence 嘅一種理解啊，因為呢啲係啊，你令我諗起，你 exactly 就係講緊個本咯，個本叫咩咩 Your Psychopath Neighbor 之類嘅嘢。我整翻本真嘅名嘅書，係類似咁嘅名嘅。佢 exactly 就係話點解有啲 businessman，如果有啲商人佢做一啲 deals， 佢真係可以話反台就反台。係㗎，佢話 OK 就 OK，就係因為佢原因就係因為佢睇唔到，佢唔覺得個 consequence 係 matters 啊嘛。係啊。佢覺得咁樣我唔會覺得有remorse 喎，我唔會自責㗎。咁我係你蝕底啫嘛，我賺咗。真係完全係咁諗㗎喎。係啊，而因為啲人就係話喺嗰個，當你展現咗呢種嘢出嚟咧，其實對方真係。對方想用一種理性嘅角度嚟同你傾咧，佢反而蝕底㗎。即係你係一個 process 唔到理性後果嘅人，佢反而用理性嚟同你講佢係蝕底嗰個。呢個就係 Putin 啫嘛，即係普京以前由奧巴馬開始已經話制裁佢啦，跟住佢係長期咗唔傾，乜都唔傾。你要制裁我，經濟瓦解唔傾，佢就係嗰種人嚟㗎。即係總之點解 Biden 其實一路一定想停火㗎，唔傾，我又賭，我賭緊你會輸，阿 Trump 會翻嚟。但係佢至少一定有，因為你正常人咧，你會每日都恐懼，跟住驚 consequence，驚我離開咗張台點㗎。跟住真係喺商界入邊咧，嗰啲人咧就會呢啲 qualities 咧就好似一啲所謂嘅好 alpha，一啲 aggressiveness 啦，一啲冇 remorse 啦，佢就唔傾走，跟住可能成條 team 係 scramble 㗎。即係你譬如你睇 Succession 咧 ，HBO 嗰個咧咩繼承者之戰啊。入邊咧嘅嗰個 tech CEO 咧，佢又係咧，佢即係佢係有少少故事啦，即係呢個係一個虛構嘅劇啦。但係你睇翻個情況就係咧，嗰個 CEO 咧做好多嘢咧，佢真係好明顯嘅 psychopathic 傾向嘅，但係佢就會變相咩咧？就係我啲副手同我執爛攤咯。其實背後係好混亂嘅，你睇唔到對方係好混亂嘅，但係佢啲副手又同佢執爛攤，跟住佢又可以點控制到啲副手？又令到你哋去同我做嘢，你哋去內鬥而唔會質疑我嘅地位，而呢個又係關事，即係你又會去到嗰個 level 就會變咗咧，因為啲人喺度分析咧，你越上個階級咧，喺商界嘅階級咧，嗰個 psychopathic 嘅反社會人格嘅比例越高㗎，係一定係嘅，即係去到 CEO 嘅 level 係5%到10%㗎。而大眾係可能講緊幾個 percent 嘅咋，即係你越高你反而係越多嘅，係啊，因為佢哋真係嗱。你又唔知點同佢丟，佢可能真係捅你背後捅你一刀，完全唔理嘅，唔理人嘅人，全部都係工具，跟住佢慢慢爬上去嘅，跟住你就會喺嗰個 level 係特別多呢啲嘢，跟住你又唔知點同佢丟㗎啦，所以你又用呢啲理性，你用呢點係咪先 self check？咁我真係只能夠 self check 咁對住佢，唔係點啫？我又真係做唔到一個反社會人格咁同佢，即係第3次世界大戰係咪先？所以呢啲又係有嘅，即係你又要分清嗰人真係咁嘅。咁至少我哋嗱老實講句，你19年選咗上去烏克蘭做總統嗰陣時，都已經經歷咗克里米亞啦，係咪先？佢又經歷咗咁多唔同嘢，其實佢個位已經唔係易做㗎啦。係啊。跟住至少係你要去理性地分析你有嘅同冇嘅啲乜嘢啊。啱。但係你講緊嗰樣嘢就係，如果我過分理性就會去到。唔係，反而你以為你理性係一個你嘅 strength， 但係對住反社會人格嘅人，你反而劣勢啊。OK，因為你理性，你話你會死嘅喎，死係乜嘢啊？唔死咯，俾咁多人死都冇所謂。
我係長期統治呢個地方嘅呢個公司嘅呢個人咁死咯，佢死啊！咁佢開始就咁啦。係啊，哦，佢就係會有呢種嘅展現嘅，所以去到嗰個 level 就係有呢個有難關係。你一般人你 for 大眾好似講到好階級，大家先理解自己嘅情緒，即係情緒失控一定係最低級㗎啦。跟住理性思維，理性思維你去到嗰個 level 就要明白理性思維有唔 work 嘅時候嘅，你對呢啲人係咯，又係要分析嘅。係咯，但係都係好似打大佬咁啫嘛。你越升咧，就越多奇特嘅嘢啦。係啊，好啊，都有趣啦。係啊，今日就去到呢度啦。希望大家有啲諗法可以拎走啦。好啦，係咁啦，拜拜。